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堅持開封。咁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蟻俠與黃蜂女量子狂熱嘅 bullet 嘅 bullet。咁啊，我哋咧繼續嚟咧就打擊呢一個 bullet 啦，係啦，即係教大家分清楚咁樣，咁就唔會買錯啦。咁啊，而家就睇下隻 bullet 未開封個樣啦。咁啊，首先正面就係咁樣啦，有蟻俠啦、黃蜂女啦，咁啊同埋第一代嘅黃蜂女啦，跟住同埋第一代蟻俠啦，跟住同埋咧呢一個咧就係蟻俠個女嚟嘅，係啦。咁啊轉咗人做啦。咁另外咧就有啲士兵咁樣啦，就應該我估下就係征服者康咧嗰啲僆嚟嘅，係啦。咁啊大約就係咁啦。跟住側邊啊，咁啊側邊就麻麻地啦，又係有雷神4嘅情況，係啦，即係佢嗰個嘅又係咁樣印到咧咁嘅幾嘢咁樣啦，即係佢唔係對翻呢一個咯，即係褪晒位咁樣。咁啊迪士尼啦，同埋 Marvel Studio 嘅 logo 啦，跟住咧同埋咧就係呢一個嘅呢套電影嘅英文 logo 同埋中文 logo 咁樣啦。咁佢好得意噶嘛，呢一個咧都係 Bullet 廠 SJ 出噶啦吓。咁啊佢係又係第2版啦。咁啊後面就係咁樣啦。咁樣咧，佢就有2張劇照啦。咁同埋咧，就呢度咧就有個背景咁樣啦，係啦。但係咧就你睇翻咧，就其實咧佢嗰啲點講啊？佢色水嗰啲，我自己覺得就比較差啲咁樣嘅，係啦，就朦啲咁樣啦。咁啊呢度話俾人哋聽有咩特別收錄啦。然之後下邊有啲簡介咁樣啦，係啦。咁啊跟住下邊呢啲都係嗰啲例牌嘢啦，製作單位之類嘅嘢啦。咁另外咧就係哇！佢個簡介真係蒙到你係咁啊！呢一度咧就係話俾人哋聽咧，Blu-ray 嗰隻碟係點噶啦。咁啊，其實係蒙到你黐線咯，根本係。然之後咧就呢度有啲中文簡介咁樣啦，係啦。咁啊呢一度咧就有講咧話係有中文嘅 menu 咁樣啦，跟住呢度下邊就係嗰啲美版嘅先至有嘅警告咁樣啦。咁另外呢一度咧就彈咗個國語配音咁樣之類嘅嘢啦。咁啊大約就係咁啦吓。咁啊而家就 CBH 開封咗佢睇下先。好啦，咁啊話咁快咧，我就開封咗隻碟啦。咁就照舊啦。雖然咧佢有少少，其實佢係咧，我個感覺就點講咧？其實我印象中咧，佢呢度咧，你咪見佢好似蒙蒙地咁，啲人怪怪地嘅個樣。我記得好似係有少少係美術風格嘅效果，因為睇嗰張海報咧都係咁嘅款嘅，係啦。咁所以就我就諗緊佢嘅蒙法到底係本身佢個設計係蒙啊，定還是佢印得衰咧？即係要諗呢度係啦。但係應該，因為我睇嗰個美術風格啦，就其實咧係真係有一個係好似呢啲咧，有少少係嗰啲咩素描咁嘅 feel 咁樣嘅，有個版本嘅海報係啦，咁啊唔知啦，係啦，咁但係就佢嘅標題咧都係要做個立體啦，雖然嗰個封面怪怪地咁樣，咁啊睇多次側邊啊，然之後後邊咧係有可能咧就其實咧佢後尾加工嘅時候咧就做啲手腳，即係嗰啲叫咩對比度拉到你 PK 拉到盡嘅時候，都會有呢啲咁嘅效果咯，即係好似睇唔到個人咁樣咯，即係硬生將佢拉 tune 到咁嘅款咁樣。咁啊而家就打開裏面先啦。咁啊裏面咧就呢邊就平板啦，係啦，平面嘅。咁啊呢邊咧就平面嘅封面啦，係啦，就同個出面係一樣啦，出邊個字就立體啦，係啦，即係突咗出嚟咁嘅。咁啊呢度咧有一張劇照啦，就係兩父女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下邊呢度咧就有啲故事簡介啦。咁啊然之後下邊都係講嗰啲格式之類嘅嘢啦，即係啲配置啊係點樣啦，跟住有特別收錄啦。然之後咧呢一度咧都係有講到咧係第2版啦。咁啊應該咧第1版咧就同第2版係會有分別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咁啊而家就睇埋裏面啦。咁啊裏面呢一度咧就其實同呢邊係一樣嘅，係啦。咁啊係咁依睇睇算啦。咁啊佢呢個就係你睇到呢度咧有啲一笪笪咁樣啦，係啦，即係好似印得唔好啊，個打印機冇墨咁樣嘅 feel 咯，係啦。跟住就呢度側邊咧，因為咧佢都係照舊啦，係一個簡裝咁樣啦，咁所以就佢原本係簡裝啦，咁但係就要做呢個盒裝俾你咧，又要掹翻出嚟啦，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啲摺痕咁樣咯。咁同埋咧佢呢一個咧就褪咗位啦，咁但係呢啲咧你自己係可以校噶嚇，呢啲係即係你自己褪翻校正咧咁就得噶啦。咁咧跟住咧呢度後面都係啦，印得好差啦嚇，即係呢一次即係佢嗰啲色水我頂你個肺啊真係。咁然之後咧呢度咧佢都係要塞啲中文字啦嚇，即係唔扮美版啊，但係之前咧就扮得好成功嘅係啦，cut 晒啲中文字啊，咁樣就扮一個美版咁樣都呃得下人嘅，咁呢個呃唔到人啊得。咁啊而家就打開埋裏面啦，咁裏面就呢度係吉㗎啦，係啦，咁啊仲要哇你睇到佢，你如果留心啲睇咧，其實有條痕嘅，即係出邊呢條痕咧印得衰啊 ，OK 係啦，即係就漏墨係啦過底咁樣，跟住隻碟咧就咁嘅。咁啊嗱真係啦。佢你睇下漏墨漏到後面，即係佢呢啲位咧印得衰咧，就個底搞成咁咯。應該呢啲墨咧就其實喺前邊咁樣嘅，就唔知點解即係可能佢講下濕得滯定點印得衰。
咁啊 SJ 咧嘅碟咧照舊咧就有個套咧就套住啦，驚整花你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咧，裏面咧隻碟咧就照舊啦，咁啊裏面隻碟咧就係彩碟咁樣啦，係啦。咁就好神奇啦，即係咧其實咧就今次咧呢套咁啊裏面啲人咧嘅裏面啲人咧嘅排位咧就多咗個點講啊？應該咧就係當黃蜂女第一代黃蜂女混咗喺個係咪量子領域啊定乜鬼啊？即係總之係混咗喺個空間嗰度咧，就識到呢一個嘅男角啦，係啦，即係呢個男角色咁樣嘅，係啦。如果冇估錯嘅話，因為呢套嘢我都係冇認真睇過，立個眼咁樣啦，係啦。咁另外咧都會出現摩多客咁樣啦，咁啊隻碟就係咁噶啦，係啦。咁啊印得好唔好就一半一半啊，佢都係啲色差有啲問題啦。因為咧如果正確咁啊，如果你話咁啊，我自己覺得啦，佢又係紫得滯咯嗰啲色。因為佢應該藍色噶嘛，係咪先？但係就變咗紫色咁樣咯，係啦。咁我唔知裏面會唔會都出現一啲紫色嘅嘢咁樣，咁所以而家呢個紫色啦。因為咧你睇翻咧呢度咧個領域嗰啲，即係你睇到咧係應該係藍色噶嘛，係咪？但係咧佢就紫色嘅，係啦。咁但係就呢度咧都有啲紫色嘅，其實上邊。咁啊套嘢咧我就冇認真睇過啦。咁所以就佢紫色係咪啱嘅咧都？咁就唔知啦。咁好啦，咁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咁多位觀眾，咁啊，今次佢呢個咁嘅款好容易睇啦，好明顯係印得衰啦，係咪先？好容易咧就分到即係咩係 bullet 咁樣啦，係咪先？咁啊，OK，好，今次咧我哋呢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度先啦。咁多位觀眾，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可以撳個 like 或者 share。如果想支持我嘅話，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咁多位，拜拜。